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明啊。嗱，今日又嚟日本城喎，又嚟日本城，咁啊梗係啦。嗱，今日佢而家有啲全場貨品啊，嗱啲家品啊，咁啊7:1折啊，咁啊真係咧要嚟睇一睇啦。各位網友，如果你睇完呢段片中意嘅話呢，記得訂閱阿明嘅頻道，仲要點讚同埋分享我嘅頻道俾你嘅朋友喎，記得撳埋個鈴鐺啊，多謝大家嘅鼓勵同埋支持咯喎。咁啊入嚟望下，咁啊呢7:1折嘅貨啦，咁啊都幾多下嘅喎。咁包羅萬有啊，咁啊好似呢啲水樽咁啦，咁啊總之咧，咁啊你要買夠120蚊嘢咧，咁先至有7:1折嘅喎。呢啲水樽嗱，咁啊有深色嘅，嗱咁啊透明色嘅都有啦，咁啊全部咧7折之後21個2一件嘅咋。咁啊仲有呢啲啊，咁啊呢啲座台嘅，咁啊可以咧轉得嘅搖頭嘅風扇啊，呢隻啊，咁啊7折之後咧212個3嘅咋。嗱咁啊呢把仲抵玩，咁啊呢把咧就係松井呢隻牌子141個3咋。嗱咁啊焗爐咧，咁啊梗係咧就要揾啲石子墊啦。嗱咁啊呢隻咧就一卷200尺嘅喎，嗱非常多噶啦。而家咁啊切咗之後37個6。嗱咁啊真係唔知咧氣炸鍋嗰啲得唔得啦？咁啊氣炸鍋咧有啲咧專用噶嘛。嗱咁啊呢隻咧就係大隻嘅鑊，咁啊都可以炒鑊噶啦。咁啊攞嚟咧炒嘢都得。嗱咁啊韓國鑊啊98個7啊。直徑28 cm 嘅喎。嗱咁啊另外咧家居清潔用品咧就85折，咁啊話埋俾大家知啦。咁啊如果係嗱咁啊嗰啲咧就係食品就9折噶啦。嗱254個2就一個松井嘅特口虎啊，咁啊呢隻咧就係電飯煲，夠晒平啦。嗱咁啊就係已經咧嗱6大用途啊，唔係淨係電飯煲咁簡單噶。做蛋糕嗱煲粥啊，嗱咁啊另外咧燉嘢煲湯樣樣掂樣樣齊啊。嗱咁啊呢啲咧就係日本仔嘢啦。嗱咁50個09兩支喎，呢啲乜嘢嚟㗎？咁呢啲係冷氣機嘅清潔劑啊。嗱咁真係要用㗎。嗱咁啊仲有呢隻啦，嗱13個半一件，呢啲咧就係呢啲洗衣珠、洗衣球。嗱咁啊入邊得10粒嘅啫，但係夠平啊嘛，13個半一盒㗎咋。咁啊如果你咧就要揾啲咧止汗噴霧咧，寧願嚟咧日本城買啦，18蚊啊，平均18蚊咧兩支啊。嗱咁啊呢隻味道一樣啦，都係18蚊兩支。嗱咁啊嗰隻啊，嗱下低嗰隻藍色嗰隻都係啊。總之你買2件係36蚊。嗱咁啊大樽嘅，咁啊焦糖味嘅爆谷啊，咁啊260克一樽喎。嗱咁啊如果你買夠120蚊咧，仲有9折。嗱咁啊呢隻咧嗱係32蚊咧就2樽，平均咧就係16蚊一樽，仲要咧計埋9折啊。嗱咁啊39個9，嗱咁啊有玻璃食盒啊賣。咁啊唔係一個喎，咁啊3個啊。嗱3隻咧就嗱俾埋個實物你睇啦。咁啊唔同 size 噶啦。嗱咁啊有320毫升、500毫升同埋800毫升啊，3隻啊。嗱跟住望下呢把咧美的嘅風扇。嗱咁啊切咗之後240蚊07毫，我已經買咗一把噶啦，擺咗喺房啊。嗱唔係講笑啊，真係超靜音噶。嗱咁啊仲有呢把啦，呢把就伊馬牌就318蚊。嗱咁啊呢把係坐地嘅喎。嗱咁啊當然啦，咁啊呢隻咧嗱咁啊就係簡單得幾個掣撳嘅啫。嗱咁啊如果你要平啲16寸嘅添，呢把都係伊馬牌。嗱伊馬牌靠得住㗎，233個6。嗱咁啊全部咧呢啲價錢係7:1折之後㗎啦。7:1折嘅貨，咁啊仲有呢啲全部啊冚唪唥一大堆易潔鑊擺晒喺度等你買啊。嗱單柄煲咁啊有埋個蒸籠㗎喎。嗱咁啊係129蚊。嗱咁啊未折㗎，咁啊記住咧就話同佢咧計翻7折啦。399咧，咁呢個咧就係2把嘅，一大一細。嗱咁啊呢隻咧名牌子法國特福煎鑊啊。咁啊其實個大嘅鑊咧，如果你係咧炒西式飯咧，一樣做到，或者意大利粉都得喎。嗱咁啊仲有一個咧就係水瓶啦。咁啊呢啲咧塑膠嘅，全塑膠，但係咧就係日本仔嘅1.6升。嗱咁59個9，咁啊有7:1折啊嘛。記住買嘢全部加埋買夠120蚊啊！嗱咁啊呢個咧就係伸縮型嘅瓊水籃啊，可以咧拉長縮短，19個9一把。嗱咁啊記住啦，咁啊其實全部咧都有折頭噶啦。嗱7:1折嘅貨，咁啊仲有呢隻咧塑膠嘅水壺啊。嗱咁啊11個9嘅啫喎，咁啊仲未計折頭喎。嗱咁啊計咗折咪好平。嗱咁啊當然有啲貨咧嗱俾唔到折你噶啦，咁啊好似呢一排咧日本蛋。嗱咁啊已經賣到19個9啦，咁啊點有咧就話空間咧再減俾你啦，冇得減噶啦呢隻。威猛先生啊，廚房清潔劑啊，咁啊馬裝嚟噶啦已經係。嗱咁啊2支裝梗係抵玩啲啦，睇下咩價錢先
36.9。嗱咁啊，大家咧就記住啦，嗱咁啊真係要買夠120蚊，咁先至有85支喎。清潔用品廚房啊，咁啊呢支咧。嗱咁啊去噏味，嗱咁啊去咧即係好污糟去污嗰啲咧，嗱咁啊呢啲就洗衣液咧就最好就買呢隻啦，33.9。咁啊而家咧嗱就話仲可以咧有折頭噶嘛，有機會有折頭噶，總之你買夠120蚊啦。咁啊呢支咧都係冷氣機清潔劑，我都係用呢支嘅，我屋企就有3部咧就分體式冷氣機。嗱咁啊一支3個分體式嘅冷氣機全部用得晒。睇下啲食品啦，咁啊25蚊咧就2件，平均啊12.5一件啊。咁呢隻咧就係咧就係豆豉鯪魚啊，味100啊呢隻牌子啊。嗱咁啊就話嗱咁啊日本城獨家噶啦，仲有嗱咁啊呢隻啦，咁啊呢隻黑啡啦，仲有拿鐵啦，咁啊全部一樣咧都係500毫升一支，16蚊咧就有2支，8蚊一支嘅啫喎。嗱咁啊仲有啦，咁啊呢隻啦斯威啤啦，嗱咁啊巨罐裝，嗱咁啊一排就話4支啊，咁啊21.9啊。跟住再睇啦，咁啊蓮子粥啊，冰糖百合蓮子粥，咁啊仲有咧嗱咁啊枸杞粥喎，加上咧仲有呢隻啦，加上仲有呢罐啊蓮子百寶粥，一律12蚊2罐，280克咧一罐㗎。繼續介紹凍涼粉爽生榨椰子汁。嗱咁啊呢隻咧全部都係12蚊3罐，4蚊一罐啊。嗱呢一隻咧就有1罐嘅，佢容量係300毫升。嗱咁啊呢隻百醬牌大陸嘢啦，咁啊老母雞咧湯麵啊，咁啊呢隻其實仲好食過出前一丁啊。仲有啊同一個品牌，嗱咁啊辣牛肉湯麵一樣啦，都係16.9，全部一袋有5個麵餅噶啦。咁啊呢隻蟹黃貝麵咧，咁啊仲抵玩。嗱咁啊新產品新出品喎。嗱，除咗蟹黃貝麵，佢有麻辣小花蝦拌麵，認住個嘜頭啦，咁啊全部啦，咁啊呢兩隻啊都係13蚊一包㗎咋。鷹金錢原味白腐乳啊，咁而家先至知道鷹金錢咧都有腐乳賣。嗱29蚊咧就有2樽，一樽係300克。好啦，咁啊睇下啲特價貨咯，陶瓷刀啊，哇咁啊好靚喎呢把陶瓷刀，陶瓷生果刀，都只不過係10蚊5毫子，勁減嘅貨品啊。嗱咁啊呢隻咧都係勁減貨品。不鏽鋼鋼碟2件裝6.2啊！嗱咁日本城自家品牌啊，嗱呢隻咧就係門後掛鈎25.9，值得喺呢個價喎。嗱咁啊大家睇下人哋做得非常靚噶。嗱咁啊仲有呢啲貓形嘅掛鈎啦，都係門後掛鈎嚟噶。睇下咩錢？8.9一個啊！嗱咁啊有啲係6.9嘅喎，咁啊睇下咧就係乜嘢料嘅啫喎。嗱咁啊呢個咧就係不鏽鋼咧電熱水煲抵玩啦，99.9。嗱咁啊嗰個牌子係松井啊。咁啊而家咧你買小家電買滿120蚊都有85折㗎啦。嗱咁啊仲有280蚊嘅就係一個咧就係氣炸鍋。嗱咁啊牌子都係松井喎。其實咧呢個就細個。嗱咁啊如果你屋企小家庭用夠晒啦。好啦，咁啊睇下啲除濕劑啦，日本城自家品牌啊，3件裝720毫升咧個抽濕量啊係15蚊嘅啫喎，3件啫喎。嗱咁啊加埋碳嘅，嗱咁啊一樣咁嘅容量，一樣咁大個啊，都係咧一樣啦，都係15蚊3個啊。好啦，咁啊呢隻啦，咁啊合味道杯麵，嗱咁啊真係平喎，而家係18蚊3杯喎。咁啊點樣平都好啦，百佳惠康點樣平都唔夠而家嘅日本城咁平喎。嗱咁啊都有啊，有啲咧就係咧再平啲嘅，11蚊2杯呢啲咧。就係噶，咁啊泰式風味嘅，嗱咁啊呢啲咁嘅冬陰功嘅杯麵啊，純因230克咧一支嗰啲嘅貨啊，咁啊就話一箱10支啊79.9，平均8蚊一支㗎咋。仲有啦，咁啊滴露消毒藥水啦，嗱呢隻550毫升23.8，買滿120蚊嘅貨咧就有85折優惠㗎啦。嗱咁啊啲嘢咁鬼優惠，梗係咧有時間快啲嚟望下睇下有冇嘢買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啦！如果你睇完呢段片中意嘅話咧，記得訂閱阿明嘅頻道，仲要點讚同埋分享我嘅頻道俾你嘅朋友喎。記得撳埋個鈴鐺啊！下次再同大家傾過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